各位大家好，又係 Minecraft 一指人生存嘅第24集。你見我把聲都知我真係玩到流汗，係啦，係啦。點解我喺呢度呢？因為我有中介眼，定係叫中介珍珠呢樣嘢。係啦，我講翻個緣故呢，是咁的，因為我同嗰個村民交易，所以我已經同嗰個村民交易中介眼，然之後再較早前用嗰啲烈焰棒再整中介珍珠。哇爽！嚟自奇防護衫都有啲廢，唔緊要啦，你呢度真係攞嘢返去㗎啦。力量3尚可啦，叫做將啲冇不必要嘅嘢塞晒去。老實講，我都好多嘢用，避免亞位食咗啲嘢先。食嘢，把劍都虧，算啦。OK， 我而家玩到流晒汗啦，唔係講笑。黐線！我竟然玩馬卡玩到流汗，真係冇咩好講㗎啦！呢梗係拆我樓梯佢先。啲點解要拆樓梯呢？我想睇下呢啲位置有冇傷，其實唔應該裝喺度。雖然我呢度有2個圖書館啫，我估啫，我都係玩咗冇幾耐，係遲咗排咁解。OK， 冇估錯。Nice， 效率3，防有得執就執㗎啦，我呢啲仲理得佢幾多？計下數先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想整個，我身上好多嘢好唔方便。唔好意思，擺咗呢度，整個工作台我唔帶返去自奇。要帶，好重要。喂，啱啱好 ，nice。問題嚟啦，冇啦。我屋企好多種子，唔係喎，我想帶啲書返去喎。搞錯咗。你呢度都係拆書櫃㗎啦。最怕執爆咗，執夠1 set 就返歸。我身上係冇位㗎，泥土擺喺度啦。泥土真係太多垃圾。嗰幾球鐵我唔理啦，唔係呢個嗰啲鐵都要理，好重要㗎都。然之後好華為，其實真係紅石掂晒，由亞少一個位，亞少成個位都唔錯。其實呢個金蘿蔔我幾時先可以用？我仲喺度諗緊。木鏟唔要啦，呢個時候唔使用。
OK，唔記得咗整翻添。一把，其他整火把，即係頂貼到啦。冇計啦，唯有將啲嘢擠塞晒個箱度算啦，真係。身上啲垃圾係好多，冇計啦，完啦吓，掘條路俾自己啦，當作喂，好煩。老實講，我逢親行呢啲，我又好驚啊！未拍呢啲嘢之前呢，我係行過3次，不過3次都有啲驚。最怕真係遇到嗰啲嘢。俾我諗下先。算啦，我話我帶一 set 啫嘛。咁得啦，走得自奇，將啲嘢塞晒入去就得咯咁。我都係覺得我哋犧牲呢啲好啲。我等陣再嚟。而家涼好多啦，啱啱飆晒啲汗出嚟，大佬玩到流汗，第一次，即係玩到我都驚。骨頭路 good。等陣先落下我啲茶先。有冇得落㗎？試下先。咦？冇嘢，骨頭佬啫。係骨頭佬得。咁開心啊！前面有喪屍。你呢隻嘢到底邊度出嚟？行過啦，呢度記得咗添。骨頭咯。你呢度係掘煤㗎。
哎呀，條腰好痛啊 ！shit， 好痛。呢度某程度上係掘頭路啦，用啲石頭封啦，啲石頭好壓位，都係封咗。咁即係話呢條路行過，即係呢度封得，封嘅範圍可以去到你呢度，就係咁啦。我想講呢度好黑。呢度類似監倉嗰啲嘢咁，啱啱嗰個圖書館，冇嘢嘅，啱啱攞咗，得啲蘋果同埋啲麵包咁大把。衝啊！我竟然真係到咗呢度 ！Oh my god！ 我第一次嚟到呢度，哇！好寒酸。冇嘢嘅呢度，又係冇嘢 ，nothing。我傻咗，我整得太多木棒，我本來想整16個，點知整多成倍。咁冇計啦，唯有整個細箱，揾啲嘢裝住咁啦。又蜘蛛聲，又僵屍，你想點啊？你又玩我啊！而家擺呢度啦，冇計啦。剛好一 set。嚟呢地好嘢 ，nice！ 哇，賣話行咁多個最廢就係呢一個箱，搞撚錯啊！一本附魔書都冇，呢個先過分。你有一半我唔怪啫，一個都冇點玩啊，老細！哇，嚇死我！蘑菇，呢度有蘑菇都有嘅。我哋逛得一個圈，
再攞嘢㗎，我慣咗㗎。防護衫冇咩用。唉，都唔知有咩好選擇。點點冰冰地利路點，唉，好鬼好煩。生死選擇呢個我稱佢做生死選擇，都唔知揀邊個好。我嘅選擇就梗係紅石啦，就咁啦。呢度略為廢廢地啊，嗰個箱嚇廢到，唉，整書櫃。仲打問題啦，冇門嘅，幾搞笑下呢度。由風煮。點解度成日咁多路風嘅？唔理啦，咁佢都封呢度，我都封呢度啦。鐵啊！唉，遮麻鬼煩，係冇用㗎。我要懂得篩選先得。把劍都虧虧地，好。呢個選擇應該係最好㗎啦。之後我要封咗佢，都冇嘢行，做咩唔封？好彩呢度唔係話完全廢到嘔啫，起碼真係有啲嘢俾我揾一揾。咁黑嘅，哦，個頭腦封得，我封，我封，我封，我再封，再封，我再封，封。哎呀，是但啦。我已經亂咗，我唔知邊條路行過，邊條路未行過啦已經。我明顯行過啦，封過嚟㗎嘛。呢度有鐵攞㗎，我記得係紙啊，講錯嘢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嚟到呢個圖，嚟到呢度，帶返啲書返去。都有啲計仔令佢唔使攞唔走嘅，就係叫呢嗰班友温一集，再叫佢哋過嚟。哇！嚇死我大佬！死喪屍出嚟啦嚇！多重失燒來。
老實講，之前我咁做，我唔敢封呢，即係帶我遊花園啫。對我嚟講，遊花園對我嚟講呢，唔係一件好事，係一件壞事嚟嘅。頭先我個甲都有啲虧，OK。原來咁，我明。
呢個地方下一次先行。今日唔行住，今日行呢啲位置。今日行呢度唔行嗰啲，最怕一落去就遇到嗰啲嘢先恐怖。哇！今次堅係唔夠嗰啲石頭，咁就用啲頂住檔先啦嚇，冇計啦。但係啲喪屍聲都唔知點解咁近，又唔知佢死喺邊。堅係好近嘅咋，聽下，近到咁樣。用啲掘，好黑。嚇！啲喪屍聲好重啊！
屌！呢度都幾正，不過唔適宜行呢個時候。我覺得冇晒呢度先至好行。我成日喺度玩到驚咗，玩到靜晒，唔係講笑真係。我玩呢啲都唔知有乜恐懼症。唉，我冇嘢好講。呢個時候嘅我係。可能搞緊問題，仲未有圖書館嘅。黐線！頂！點解呢度咁伏嘅？我仲係覺得真係，嘿，冇嘢行嘅。啲喪屍聲好煩，風啊！唉，再掘啲臨時石頭，當佢臨時石頭咁樣掘，冇計啦。OK， 翻上去啦。我都係覺得應該要完㗎啦呢度，我唔想行咁耐呢度，真係越行越覺得會厭㗎，大佬唔係講笑㗎，真係。我根據個地圖先，地圖1、地圖4，唔係啊，我行得好遠喎真係。我都堅係行得幾遠。我竟然冇帶指南針，咁柒，翻上去。仆街，好煩啊！啲喪屍聲，啲喪屍聲令我好刺耳。行過啦，唔行啦，下次先再行多一次啦。下次叫埋班友嚟，實嚇咗一跳，當場嚇一跳，竟然嚟啲咁嘅地方。頂我仆街 ，fit 我嘅，然之後嗱臨返去嗱臨，我而家好似行迷宮咁樣嘅大佬，真係〜
黐線啊！唔係講笑，我而家咪行迷宮啊！我要行返屋企啊！而家啊！我真係想帶埋呢幾樣返去。咁好啦，我放棄呢兩樣。點解個飢餓度冇扣過嘅？真係諗緊。我好貪啲黃金㗎，綠寶石我照貪㗎，話俾你聽。其實個橙都係算，最後我都係選擇我放棄了。試下先啊！Oh nice！呢兩個掘落嚟嗰度嚟嘅，係啦，喺嗰個掘落嚟呢度，啱掘到我真係有鐵我都唔想掘，大佬我身上啲嘢爆咗，點掘啊？阿大哥，我都覺得整個旋轉樓梯算，學佢哋咁旋轉樓梯，平達。但問題嚟啦，上面班村民應該會死晒啦。係一班村民死晒，全部都係喪屍聲嚟。喂，冇事，幸存嘅一班竟然，哇！你真係好彩啊！喂，我唔客氣喎咁，我收咗佢啦。我掟俾你哋。哇！交易都唔預埋我嗰份，真係好。喂，多謝你嘅一 set 麵包啦，真係。What？ 掉錯，掉錯，掉錯。以地圖嚟講，攞翻張地圖先。唔係喎，冇指南針喎，呢個好大意。我哋要向我哋嘅右下角翻去啦。我想喺度擺嗰個咩事啊？呢度不如咁啊！你唔要你俾我好過啦，咁嘥嘅你哋。喂，交易！喂，村民交易啊！村民、農民啊，交易！嗱，差唔多啦。喂，多謝。你呢個北斯好嚴。哇！唔得啊！整個箱先，分批翻嚟攞。再整個箱，
再整個咁，再投出去，再擺喺度，再整個箱，將我身上啲嘢。既然你哋玩交換麵包啦，梗係預埋我嗰份㗎啦嚇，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，真係啊！唔預埋我嗰份真係衰，哈哈，都唔知呢個咩筆屎嚟，佢哋做咩啊？你哋饑荒啊！個個揸住麵包，發生咩事真係？唔係講笑，發生咩事佢哋？算啦，帶晒麵包返去，好抵啊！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或者俾訂閱喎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